你知唔知道其實專業嘅 traders 其實同專業嘅運動員一樣，都係會做訓練㗎。而我哋做嘅訓練就係 Replay 圖嘅訓練，而我用嘅 website 咧就係呢個 Apex Replay。咁就呢個網站有個好處就係你免費版都可以用到佢基本嘅 function。而我自己覺得成個 website 最核心嘅功能就係呢個 backtest。咁而呢個 backtest 咧即係 TradingView 上邊嘅 bar replay function 啦。而當你係一個免費仔嘅時候，你想用 bar replay function 係要俾錢嘅 TradingView，但係喺呢個 website 係完全免費。而你嚟到呢個 website 呢度有個 backtest 嘅功能，咁我哋撳落去喺度是但 set 翻啲簡單嘅 setting 得噶啦。而下面呢個係喺佢 replay 圖裡面嘅 balance。下面就係你想要嘅資產，你想打嘅資產啊。今日我哋用呢個德指嚟做一做示範。下面揀翻日期，隨便揀得噶啦，唔使太認真嘅呢度。OK，咁大家入到嚟見到呢個界面啦，你可以將佢嘅 indicator 熄晒都得噶啦。呢個 website 上面都有一啲 indicators 俾你用嘅。咁而基本嘅畫圖功能咧就同 TradingView 係一模一樣嘅。咁所以你可以跟翻你嘅 TradingView 嚟做一個設定啦。而呢一個 bar 就係控制你嘅回測速度。呢度有個play button 啦，你撳佢就會繼續向前。哎呀 set 得太快，我哋去翻1小時圖。而呢個 bar 你撳佢就會向前行噶啦。咁而呢度就係揀翻你睇緊幅圖係乜嘢 time frame 啦。跟住呢度就係一支一支 bar 向上做 replay。但係你要留意，如果你係免費版嘅話咧，呢度係冇得翻轉頭嘅。免費版係唔可以俾你翻轉頭。但係咁樣我反而覺得更加好，因為更加貼近真實嘅交易環境啊。OK，開始嚟做呢個 replay 圖嘅訓練啦。我哋暫時見到幅圖係喺呢個位置上緊去啦。咁而最新嘅 swing 係喺呢度同埋呢度。呢段就係佢 swing。咁我哋揾到 swing 之後，就睇下佢嘅 discount area 喺邊啦。discount zone 喺下面啊，喺呢個位置下面。咁而佢最 fresh 嘅 liquidity 喺呢度啦，同埋呢度啦。咁可能等佢洗走兩邊，再做一個部署啦。而呢個位置就係佢嘅 demand zone。而當你揾到呢度之後，你可以做兩樣嘢。你可以直接喺度擺一個 long position。咁呢個就用肉眼嚟睇佢嘅勝率，就冇任何嘅數據嘅。第二，你可以 right click 而見到呢度有個 buy limit 同 sell limit。咁你可以擺翻一個 order 喺度啦，同埋你可以拉翻你嘅 stop loss 放喺邊度啦，你嘅 target 喺邊度啦。而你放好之後，撳一撳呢個 play 就係佢就會自己幫你噶啦。你見到市場非常之靚啊，入咗一下，直接 tap 到個 order 再向上啊，到咗我哋 target。而如果你贏咗 trade 或者輸咗嘅 trade 都會喺呢一個位置記錄翻嘅，咁就啱啱贏咗150蚊都係一個幾好嘅 trade 啊。同埋你可以直接喺呢度撳 buy or sell。咁當然啦，你要入翻嚟嘅 quantity，想做幾多 lot 嘅 buy 或者 sell。咁你撳一撳個掣，佢就會直接幫你喺度擺噶啦。咁就一樣嘅 stop loss 都係咁樣擺噶啦。咁啊 TP 都係咁樣擺，同 limit 冇分別嘅。繼續撳 play 掣，咁你就可以知道自己呢一 trade 係點樣啦。咁嗱，你可以自己手動 close 嘅，同真實交易係一模一樣。咁如果同埋你可以揀啦，揀 close 50%、75%定100%。我呢度試下揀50%。咁你見到呢個 lock 數就自動減咗50啦，得翻30，因為本身呢個係60嚟嘅。咁就跟翻，如果我嘅話咧，就推到嚟呢度 break even 啦，呢度就唔會輸任何 profit。打咗我哋嘅指示啦，大致上嘅 function 就係咁啦。我哋繼續睇落去。嗱，最新嘅 demand zone 喺呢度，而 fresh 嘅 liquidity 喺呢個位置有，呢個位置有。
咁所以喺度可以擺個 sell buy limit 啦。睇翻上邊嗱，靚仔啊，非常之靚仔啊！非常之靚仔啊！直接坐翻落嚟呢個 demand area，再向上 hit 到我哋嘅 target，跟住繼續睇落去啦。一路冇乜機會喺度，OK。而最新嘅機會喺呢度位置洗咗上嚟，咁有可能做一個大趨勢嘅回調啦，同埋加上我哋見到下面有個平底，咁呢個位置可能潛在嘅 liquidity 喺呢度啦。睇到呢支燭，我基本上會喺呢度做一個 short，因為呢，佢呢度使咗 liquidity 再向下突破，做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喺呢度。咁所以短期內可能就係 confirm 咗一個 down trend 啦，或者係回調階段都唔出奇嘅。但係我哋就都唔可以貪心嘅，先睇翻下面前頂或者前底先，睇下佢會唔會回翻落嚟啦。暫時未必啦，暫時佢冇回啊，都唔緊要嘅，因為始終我哋呢個係訓練，訓練就係要訓練翻我哋嘅耐性啊。gap down 落嚟，咁樣證明佢唔會翻嚟噶啦，佢都選擇咗向下，一去冇回頭啊。而家呢個位置佢做個 gap down，但係上面一個平頂啊，平頂就意味住有 liquidity，係咪？之前一路都同大家講呢樣嘢噶啦，咁所以我哋試下喺度做 short，睇下會發生咩事。hit 中，終於 hit 中啦 OK，咁大致上我哋嘅 function 就嚟到呢度啦。而免費版呢，其實佢係有一個candle bar 嘅限制嘅，同埋佢有好多資源處理嘅限制啦。咁你唔俾錢呢，你嘅 function 就用少啲，同埋你可以睇嘅 bar 嘅數量就會少好多嘅。咁所以佢值唔值得課金呢？大家就自己決定啦。Again，呢個 website 唔係廣告嚟嘅，而只不過係我平時都會用嘅工具，所以我就分享俾大家。咁所以自己自行判定啦。我就認為佢係一個做訓練嘅一個工具啊。始終新手啱啱入坑做交易，可能唔會想喺 TradingView 上面花太多嘅錢啦。咁所以用呢個免費嘅工具嚟做替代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多做訓練，記住任何嘅專業運動員都會每日做訓練。咁所以你想做一個專業嘅 traders，都係需要每日做訓練嘅。下次見大家，拜拜。